話咁快咧就已經嚟到大阪旅程嘅第2日啦。咁我而家咧就會去食早餐啦。嗰間早餐店咧就係比較古色古香一啲，好老字號嘅。咁就由我嘅導遊，不出名嘅導遊咧，就會帶我去啦。咁今日咧嘅行程大致就會係去買嘢啦，同埋買嘢嘅。另外咧，我就會去One Piece 嘅專門店啦。而本人就係十分之喜愛 One Piece 嘅，咁所以一陣間咧，我相信會買到好多嘅嘢啦。好啦，咁一陣間再講啦。我嗰間膠囊酒店出發咧，其實行10零分鐘路程咧，就已經可以去到食早餐嘅叫做遠福咖啡店嘅地方啦。佢話嗰個創業已經係好多年㗎啦。我翻去查下到底兆和9年係幾多年前。咁呢一間咖啡店咧就有好多出名嘅咖啡啦，同埋好多著名嘅菜式嘅。咁我而家就會去試下個早餐啦。因為咧唔記得拍片嘅關係咧，所以用翻相嚟代替嘅。咁下一站咧亦都好快會去到心齋橋啦。咁我已經嚟到心齋橋啦，後邊你都見到呢度係最出名呢個固力果呢個跑步人啦。咁我已經影相㗎啦。咁因為咧喺橋嗰度咧影完咗固力果嗰個跑步人之後咧，我哋就要去翻呢個固力果嘅專門店度買手信啦。其實咧喺固力果店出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小食啦，係遊客必定會嚟食嘅。咁其實咧呢啲鋪頭咧都會成日有好多人喺度大排長龍等食一啲美味嘅小食啦。不過我去嘅時候咧比較早啦，咁有一啲小食或者有啲鋪頭係仲未開門嘅。喂，唔講咁多，開始 shopping 啦！本人咧就非常十分中意用呢一個嘅精眼系列啦。咁我嚟到大阪呢度發現咧係有巨型版嘅，你睇下有幾巨？係啦，係大過我個頭嘅2倍啊！咁呢一個咧係總共入邊係有8箱嘅，然之後入邊112塊，佢係有8箱呢一個細㗎喺入邊。好，咁我決定係會買嘅。今次咧呢個旅程其中一個目的地咧就係想去呢個 One Piece 嘅專門店。去嘅方法咧非常簡單，只係需要搭地鐵去到呢一個嘅天王寺站12號出口就可以直接到達㗎啦。喺專門店入邊咧，超過1萬款產品啦，由食啦、着啦、玩嘅全部都有，一眾粉絲千祈唔好錯過啦！喂，唔同你講住，嗱，買多幾件手信先。行到咁上下又肚餓咯喎，嚟到日本點可以唔試下食拉麵呢？咁呢一間拉麵館呢，其實就我哋行下無意之中發現嘅，原來都幾好食嘅喎。當地嘅拉麵店啦，咁係唔知叫咩名嘅，隨便見到好似好好食，我哋就走咗入嚟。喺呢度員工呢，原來係中國上海嚟嘅，咁所以佢就用流利嘅普通話同我哋溝通。咁我哋想食咩呢就冇問題啦，都推介咗我食呢個豚骨拉麵，我睇一睇個豚骨拉麵。係啦，呢個就係嗰個豚骨拉麵，係好香嘅。咁導遊真咧就係食呢個豉油拉麵，係啦。好啦，咁我食啦，いただきます。食飽飽之後呢，話咁快我哋就已經嚟到大阪城公園入邊啦。
喺我身後邊咧，呢度就係大阪城啦。但係因為已經過咗辦公時間啦，所以咧已經冇得入去參觀噶啦。咁唔講唔知啊，原來咧大阪城咧係興建喺1583年嘅。喺呢一度啊。咁佢已經經歷過好多次嘅大火啦，而家見到咧已經係不斷重建之後嘅樣嚟㗎。咁今日咧就喺心齋橋嗰度咧行咗一日啦，已經行到好攰。咁而家已經係日本時間10點鐘啦，周圍咧其實有好多鋪頭已經閂咗門啦，但係呢度咧有一間咧叫做唔知乜鬼定食當嘅物體啦，咁就係24小時嘅，入邊就好似快餐店咁。首先咧就買咗嗰個食物券之後咧，再俾佢啲同事，佢就會幫你去上菜㗎啦。雖然咧佢係一間24小時嘅快餐店啦，不過其實佢嘅食物水準咧都有翻咁上下喎。不過唔知係咪其實我太肚餓呢？今日嘅行程就完結啦，聽日我就會出發去奈良餵鹿。